喂，Andy 啊，係啊，聽講你之前係有蕁麻疹喎，個情況係點樣啊？好嚴重㗎，睇嘅醫生啊，食嗰啲抗菌藥都冇改善嘅。咁係喺你個面啦，定係點樣？全身都有？最嚴重係邊一度啊？塊面係好紅好盡，係咪好痕㗎？係啊，唔知咩事發生嘅，食啲海鮮啊嗰啲就問。好痕哦！咁後尾有朋友買咗呢一隻藍毛丸俾你食，食咗之後點啊？食咗之後就開始慢慢有改善咯。哦，咁你係食點樣食法？通常就佢建議我每日2至3粒，我就跟咗佢嗰個指示嚟做咯。咁你食咗幾耐已經冇晒嗰啲蕁麻疹？1個月到咯。食咗1個月就已經好翻晒啦？好翻晒啦，自己好翻都唔知。哦，已經冇再痕癢嗰啲咯，嗬。好啊，你都會 keep 住食，同佢分享俾朋友。多謝你啊！係，多謝。